好，我哋今日嚟講嗰個24到25年第三段第一次嘅嗰、個第三段第二次嗰個數學大測卷嚇。我哋先嚟睇到第一題，第一題對數嘅題嚟嘅。咁我哋咧先咁樣嚇，我哋咧先去揾佢嘅定義位。咁首先咧呢個 log x 啊嘛，係咪 x 係作為呢個對數嘅真數嚟嘅，所以 x 咧要帶過嚟。咁其次咧 log x 呢成嚿嘢，佢係咪係呢個 log 2嘅真數嚟㗎？所以佢都要帶過零 ，log x 都要帶過零，所以咧 x 帶過零 ，x 咧又要帶過1，咁算出嚟就係 x 帶過1咁樣啦。好，咁之後咧開始做呢度咁樣嘅題，我哋咧先攞呢個2去頂下右邊個0，係咪就會有 log x 等於2嘅0次方咁樣，亦都係等於1啊嘛，係咪啊？咁我再將底下嗰個10，log 如果底下乜都冇寫，我默認就係10，攞呢個10咧去頂下右邊個1，係咪就知道 x 係等於10嘅1次方咁樣啊？所以答案就揀 C 咯。好，嚟到第二題，第二題咧佢講話 y 等於 log a 2x 減1，佢問佢嘅定義位係點樣嘅？咁首先咧 2x 減1咧係佢嘅嗰個真數嚟嘅，我哋講話咧真數佢需要帶過0，咁所以咧 2x 減1帶過0，寫出嚟都係 x 帶過1/2咁樣，所以就揀 C。好，嚟到第三題指數函數，指數函數我哋知道咧。佢嘅底數咧規定咗就 y 等於 ax 方，我哋係規定咗 a 咧係要帶過0並且唔等於1嘅。喺呢個基礎之上咧，有分為咗 a 係喺0到1之間，同埋咧 a 係帶過1呢兩個範圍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呢種情況下咧，0到1之間咧佢就係一個減函數，帶過1嘅情況下咧佢就係一個增函數。咁而家佢講咗佢減函數嘛，係咪啊？所以就 m 減1要喺0到1之間啦，所以算出嚟咧就係 m 係嗰個1到2之間咁樣啦。好，到第四題，第四題咧佢講話咧呢個函數咧佢係行過點 P 嘅，問嗰個 P 嘅坐標係幾多？咁首先咧我哋係知道指數函數 y 等於 ax 方咧佢係固定咁樣過0、1嗰個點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任何數除咗0之外下，任何數嘅0次方咧佢都會等於1咁樣啊嘛，係咪啊？咁都同我哋諗下 x 減2佢幾時會等於0？咁咪就係等於2嘅時候咯，係咪啊？咁佢等於2嘅時候呢嚿嘢佢就肯定等於1啦。咁1加上5等於幾多啊？係等於6嘅。所以我哋知道咗佢嗰個點咧係固定咁樣經過2、6呢個點嘅，所以答案就係 A 咁樣啦。好，到第五題，第五題咧呢種係嗰個對數嘅不等式，咁對數不等式你就記住第一步永遠都係先去揾佢嘅定義域。咁首先第一步 x 減1係咪佢嘅嗰個真數嚟㗎？咁所以 x 減1咧要帶過0，咁 x 帶過1咁樣嘅樣咯，係咪？咁之後咧就可以開始做咁樣嘅題啦。我哋咧係希望做不等式嘅時候兩邊係同 log 嘅，咁就可以鏟咗佢。咁依家咧已經係同 log 啦，唔使我哋喐佢。但係咧呢個前面有個2喺度，我哋係一定要前面乾乾淨淨並且同 log 先可以鏟佢。所以我哋嘅做法咧係將個2咧塞翻入面嗰個 log 嗰度去，塞翻到3頭像嗰度去，咁就變成咗3個平方咁樣。好，咁亦都有係 log 3搞咯，其實就係、是、咁再之後咧 log 底下如果乜都冇寫嘅話，默認就係10。咁我哋講話咧，對於 log 嚟講咧都係一樣嘅，佢係底數 log ax。如果佢嘅底數咧係喺0到1之間嘅話咧，佢就係一個減函數；如果帶過1嘅話咧，佢就係一個增函數嚟嘅。咁如果係增函數嘅話，畫咗 log 嘅同時咧係唔使變方向嘅，如果係減函數就要變。咁依家話佢底數係10嚟噶嘛，係咪啊？所以就唔需要變方向咯。咁我哋就同時畫咗佢，咁就要有 x 減1咧會少過9咁樣嘅樣，而項咧就係 x 少過10啦。咁又要帶過1，又要少過10，所以咧佢嘅範圍咧就係喺1到10之間咁樣嘅樣。好，到第六題，第六題嘅話咧，三角形 ABC 嘅外接圓佢嘅半徑係根號2，然後咧角 A 係45度，問我哋嗰個 A 嘅長度係幾多？咁首先咧佢係咁樣嘅，我哋係咪有一個正弦定理係 A 除 sin A 等於 B 除 sin B 等於 C 除 sin C 等於 2R 啊？我哋經常咧會忘記嗰個 2R，嗰個 2R 咧其實就係嗰個外接圓半徑嚟嘅。咁我接住就寫出呢條式嚟 ，A 咧除 sin A 等於 2R。咁我哋將啲數代入去啊嘛，咁 A 嘅話45度，咁 sin 45度就係2分之根2咁樣嘅樣啦。咁 R 嘅話咧就係根號2，咁放入去嘅話咧就係2乘根號2咁樣啦。再將呢嚿嘢乘過嚟，咁就知道咧 A 係等於2咁樣啦，所以答案就揀 C。好，到第七題，第七題呢題係簡單嘅，我哋咧可以直接將呢個 sin 平 A 加上 sin 平 C 加等於 sin 平 B 咧，全部都換成邊長變成 A 平加上 C 平等於 B 平咁樣樣。咁點換嘅咧？我解釋一次下，我哋係咪會有呢個啊？即係 A 除 sin A 等於 B 除 sin B 等於 C 除 sin C。
等於 2R 咁樣啊。咁我哋換下個位，係咪會有嗰個 A 除嗰個 2R 係等於 sin A 咁樣啊？然後咧 B 除 2R 係等於 sin B 咁樣啊，同理 C 都係咁樣嚟噶嘛。咁亦即係話呢度全都變成咗 B 平除2R 呢度係 A 平除 2R， 呢度咧係 C 平除 2R， 呢度咧係 B 平除 2R。咁你將 2R 全部鏟咗佢，係咪就係 A 平加 C 平等於 B 平咁樣啦？所以你下次咧唔使咁樣慢慢咁換嘅，見到呢種題咧，直接都將佢換成 A 平加 C 平等於 B 平咁樣就好啦。咁你睇下呢個係勾股定理嚟噶嘛？係咪喺三角形入面出現咗咁樣嘅關係，咪就係勾股定理咯？咁係咩三角形先有啲咁樣嘅關係啊？咪就係直角三角形咯。所以我就揀 B 啦。好，嚟到填充題嘅第一題。首先，我哋先睇下佢俾緊呢啲信息咧，教唔教我哋去用嗰個正弦定理？然後如果可以用嘅話，俾出嚟嘅信息有冇用？咁首先一個角對住一個邊，然後咧有一條邊喺度，咁我哋係可以用正弦定理嘅。我哋咧可以通過咁樣咧求出嚟 sin C 係幾多啊嘛，係咪？咁你咧用嗰條公式。套啲數字入去，算出嚟就知道 sin C 咧係等於2/2嘅。咁 sin C 等於2/2嘅話，咁説明嗰個角度咧，即係佢一個三角形嘅內角咧，佢肯定係喺0度，肯定大過0，少過180咁樣噶嘛，係咪啊？喺呢個範圍之內咧，有兩個係滿足嘅，一個咧45度，另一個咧就135度咁樣。咁依家咧我哋睇到呢度，佢角 B 已經係60度啦，45度咧肯定冇問題。但係如果佢135度嘅話咧，一加起身已經超過咗180度咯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呢個係不合嘅，所以我哋答案只有一個，就係45度。好，下一題要我哋去比大細，咁聽到下佢嘅底數係3，我哋講過咧 A 大過1嘅時候佢個增函數嚟嘅，所以咧 log 3x 咧佢增函數，咁就係 x 越大佢嘅函數就越大咯，所以就係 log 3 7.8咧會大過呢個 log 3 3.5咁樣。好，到下一題咧佢要我哋將同佢比大細咁樣嘅。我哋先咁樣，我哋先去比呢個0.7嘅0.4同埋呢個0.6嘅0.4呢兩項啦。咁點樣比咧？首先咧，佢哋呢個指數係咪相等㗎？咁我哋咧當佢係嗰個當佢係嗰個冪函數，係當佢一個冪函數。咁依家咧就當佢係 y 等於 x 嘅0.4次方。咁我哋講下冪函數嘅話咧。佢如果佢嘅次數大過0嘅話，咁佢喺0度正無上咧，佢就係單調地增嘅。咁依家0.7係大過0.6㗎嘛，係咪啊？所以就係0.7嘅0.4次方咧，會大過0.6嘅0.4次方咁樣。所以咧，第一個我哋俾咗出嚟啦。好，之後咧，我哋再去比呢個0.6嘅0.4同埋呢個0.4嘅0.7。咁我哋點樣去比咧？我哋嘅做法係咁樣嘅，兩邊各取一個數，即係話呢度攞一個底數，呢邊咧攞一個次數，又或者咧呢邊攞一個底數，呢邊攞一個次數。我哋呢度嘅選擇咧係呢邊攞個0.4，呢個攞個0.4，咁樣去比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睇到呢兩個嚇，我哋先睇下呢個中間值係佢啊嘛，我哋睇下呢兩個。咁首先咧，佢哋係咪0.4都係一樣㗎？咁我咧假設嗰個函數咧係 y 等於 x 嘅0.4次方咁樣啦，咁又係一樣嘅，佢係一個冪函數，所以咧呢度大過0，佢就喺0度正無上面咧，佢係一個單調地增嘅嘢啦。咁依家0.6係大過0.4嘅，所以咧就係呢邊更加大，呢邊更加大。好，呢個做完之後咧，我哋就睇到呢邊。依家咧佢嘅底數都係呢個0.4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可以當佢一個指數函數嚟，我當佢係 y 等於0.4嘅 x 次方。咁依家嘅話，底數如果喺0到1之間嘅話咧，指數函數啊，佢喺0到1之間嘅話咧，佢就係一個減函數。咁依家減函數嘅話，佢係咪 x 越大佢反而就越細啊？咁依家0.7係咪大過咗0.4啊？咁反而佢哋嘅函數係咪就呢邊更加大啊？咁通過呢個中間值咧，我就間接咁比出嚟，呢個大過呢個。呢個大過呢個，所以咧呢邊就大過呢個啦，係咪啊？所以0.6嘅0.4次方咧係大過0.4嘅0.7次方咁樣嘅，咁之後咧排出嚟就係一個咁樣嘅順序啦。好，再睇下一題，下一題咧佢俾咗我哋乜嘢啊？我俾咗兩條邊同埋一個角要俾我哋，要我哋去求佢嘅面積出嚟。咁我哋新學咗嗰個三角形嘅面積公式係嗰個1/2 AB sin C 啊嘛，係咪啊？直接寫出嚟，將啲數字套入去，咁算出嚟嘅答案就係3/2咁樣啦。好，嚟到第四題咧，佢係乜嘢啊？一個對數不等式，要我哋去求 m 嘅範圍，咁又係一樣嘅。首先咧，我哋要去確定佢嘅定義域。咁依家嘅話，2m 佢係真數嚟嘅，所以佢大過0。m 加3都係真數嚟嘅，所以佢要大過0。咁之後咧，我哋移項
算出嚟咧 m 度大過0 m 度大過-3，咁綜合嚟睇咧，最後尾 m 就係大過0咁樣嘅樣啦。好，之後咧我哋就可以開始做呢成嚿嘢啦。咁依家兩邊已經係同 log 噶啦，前面又係乾乾淨淨，可以直接鏟咗佢。但係咧佢嘅底數係0.7，所以佢係減函數嚟嘅。佢鏟咗嘅同時，記得要調翻轉呢個符號方向，所以就變成咗 2m 咧係少過 m 加3嘅。再移項 m 係少過3，咁然後咧大過0少過3，最後尾個範圍咧就係喺0到3之間咁樣嘅樣，所以個範圍就係咁樣啦。好，下一小問，佢問我哋呢個函數佢嘅定義域喺邊度？咁首先咧，一個根號底下嘅嘢佢要大於等於0，所以就會有二分之一 x 次方咧減4係大於等於0嘅。我哋移項就會有二分之一嘅 x 次方咧係大於等於4咁樣嘅樣。咁之後咧，我哋變一下，我哋將呢個2/1咧變成2嘅負1次方，咁係咪就變成咗2嘅負 x 次方咁樣嘅樣啊？咁右邊呢個4咧係咪又可以變一下變成2嘅2次方咁樣啊？咁依家咧佢係一個指數函數嚟嘅，兩邊嘅底都係2，咁我哋以為底嘅指數函數係真函數定係假函數啊？係真函數啊嘛，係咪啊？所以咧畫咗佢嘅同時唔使變呢個方向，所以變成咗負 x 咧會大於等於2咁樣啦。咁再變一下就 x 少等於負2咁樣嘅樣啦。咁所以佢嘅範圍咧就係喺負無窮到負2咁樣嘅樣。好，再到下一題，呢個係一個對數嘅運算，我哋講過咧，同地嘅 log 相加咧係相乘，相減咧會變成相除。咁依家係同地嘅 log 相減啊，係咪啊？所以就係 log 3，然後咧36除4咁樣嘅樣，咁算出嚟咪就係9咯。咁 log 39嘅話咧，佢算出嚟咪就係2咁樣嘅樣啊嘛，係咪啊？好，再到解答題嘅第一題。第一題佢係咁樣嘅，依家咧佢係已經係同地嘅 log 啦，所以唔使諗咁多，直接鏟咗佢就得啦。但係咧，因為佢係0.3，佢係一個減函數，所以咧要記得調翻轉呢個符號嘅方向，好變成咁樣嘅樣。移項十字相乘，算出嚟咧就 x 少過負1或者 x 大過5咁樣嘅樣，所以咧佢嘅範圍就係咁樣啦。好，下一題呢種題咧，我哋要記住下，要先去算佢嘅定義域。指數不等式永遠都係第一步算佢嘅定義域。咁首先咧就係呢個二次函數咧要大過0，其次咧就係另外一邊呢個函數咧佢都要大過0，咁算出嚟就係少過負1大過4同埋 x 大過負5咁樣嘅樣啦。好，之後咧我哋可以開始做呢成嚿嘢啦。咁依家咧兩邊都係 log 3，所以我哋可以鏟咗佢。咁3嘅話咧佢係真函數嚟嘅，所以咧佢就唔需要變方向，所以直接就係呢個二次函數咧少過呢個函數啦，變成咁樣嘅樣。移項合埋身，之後咧就知道咗 x 係喺負2到7之間咁樣樣啦。咁依家咧我哋有3個條件，咁我哋咧畫一條數軸出嚟。畫好之後咧，因為佢有3個條件，所以嘅頭上應該有3條橫線嘅，咁所以就有呢個位置同埋呢個位置咧都係有3條橫線嘅，所以最後尾嘅答案咧就係喺負2到1同埋4到7之間咁樣嘅樣啦。好，到第三小題，第三小題咧都係一樣咁樣去做嘅，但係呢道題嘅話咧，唔知點解啊，嗰個數字出得非常之核突，非常之核突。咁你咁樣嘅，首先咧佢作為一個對數不等式，第一步肯定去算佢嘅定義域啊嘛，係咪啊？咁首先就係 x 平加 x 加減1咧，佢一定要大過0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寫出嚟呢度，咁佢係冇辦法十字相乘嘅喎，所以我哋嘅做法咧係用嗰個負 b 正負根號下 b 平方減 4ac 除 2a， 用呢條公式法咧去求出嚟佢嘅兩個根係幾多，然後因為係大過，所以咧就係除兩邊細個比較細嘅，大個比較大嘅，總之咧嗰個數字係通過嗰個公式法求出嚟嘅，好鬼死核突。好，呢個搞掂咗之後咧，我哋點做啊？下一步咧就可以算呢成嚿嘢啦。我哋講話咧係希望佢係兩邊同 log， 然後鏟咗佢啊嘛，係咪啊？但係咧依家佢右邊係個數字喎，點辦啊？咁其實咧我哋仲有另外一個做法嘅，我哋喺度做嗰啲對數等式嘅時候，係咪會有跳一下咁樣一個操作啊？咁其實係不等式入面都可以咁樣去操作嘅。咁依家呢個 0.5 咧去跳一下，去頂一下右邊個0，係咪變成咗 0.5 嘅0次方啊？咁同啱先一樣嗰啲咩刪咗啊，嗰啲咩添加翻都係一樣嘅。你頂嘅時候，不等式咁樣頂嘅時候咧，你都要注意佢係咪增函數定係減函數。如果佢減函數啦咧，要調翻轉呢個方向。所以你頂一下之後咧，佢變成咗 x 平減1 x 平減 x 減1少過1咁樣樣嘛，調翻轉個方向，然後 0.5 嘅0次方變成咗1。咁後咧移項，咁呢個數比較靚啦，十字相乘拆開嚟咧就知道咗佢 x 係喺負1到2之間。咁依家你有兩個條件，咁我哋咧畫條數軸出嚟，相交嘅地方咧就喺呢個位置同埋呢個位置啦，所以答案就係咁樣個範圍。好，再到下一題，下一題咧要我哋去解呢個對數方程，咁呢個題咧佢係咁樣去做嘅，我哋咧
全式乘一個 log x，咁呢個咧變成咗 log x 嘅平方嘛，係咪啊？咁呢個話 log x 乘呢個 log x 分之40乘咗 log x 之後咧，呢個就冇咗啊嘛，40我哋擺喺最後面嗰度。咁呢個減13咧乘上 log x 咧變成咁樣嘅樣，咁依家咧佢就一個二次函數咁樣嘅樣。咁我哋咧就12雙乘咧將佢拆開嚟，咁就係 log x 減5乘上 log x 減8等於0咁樣嘅樣啦。咁之後你知道咗 log x 等於5或者 log x 等於8，咁依家咧你喺度乜都冇寫，所以咪係10等於下右邊個5等於中間呢嚿嘢，所以就係 x 等於10嘅5次方，或者咧就係 x 咧等於10嘅8次方咁樣嘅樣啦。好，下一題。咁呢種題咧係指數方程嚟嘅，咁我哋咧先將呢個9嘅 x 方咧化成嗰個3嘅2x 方嘅3嘅2次方嘅 x 方咁樣樣啦，而將佢換一下位係咪就3x 方嘅平方咁樣樣啊？好，所以化成咁樣嘅樣。咁佢咧睇起身就係一個二次函數咁樣嘅形式啦。咁我哋將佢咧12雙乘咁樣拆開嚟，咁就係3x 方咧係等於1或者3x 方等於9咁樣樣。咁呢個1嘅話係咪相當於3個0次方啊？鏟咗佢，咁 x 咪等於0咯。咁呢個9係咪相當於係3個2次方啊？咁我哋將個3鏟咗佢係咪就係 x 等於2咁樣樣啊？咁樣呢題就搞掂啦。好，再到下一題。下一題咧咁樣嘅，第一步我哋先去睇佢可唔可以去做嗰個正弦定理。咁依家咧我哋有一個 A， 有一個 B， 有一個角 A。咁正常嚟講嘅話，我哋通過正弦定理係咪可以求出嚟 sin B 係幾多啊？係咪啊？但係呢個 sin B 對我哋有冇用處咧？佢冇用處嘅，因為佢要我哋去求 C 嘅長度啊嘛。所以咧第二步我哋去諗餘弦定理。咁呢個條件夠唔夠我哋去用餘弦定理啊？足夠嘅。咁我哋咧將條式列出嚟，我哋有角 A 嗰個角，所以咧就要用 cos A 嗰條餘弦定理，將啲數字填入去，然後知道咧 C 平減嘅3倍嘅根號 3C 咧加6係等於0嘅。咁然後咧再將12雙乘拆開嚟。嗱，咁你實在唔得嘅話，有好似啱先咁樣用公式法將佢兩個根求出嚟啦。如果你睇得出嚟嘅話，直接拆成負根3同埋負2根3咁樣啦嚇。咁你都知道咗 C 咧佢係等於根號3或者係2倍根號3咁樣嘅樣。好，嚟到第二小問，佢要我哋去求嗰個三角形 ABC 嘅面積，咁我哋咧係咁樣去做嘅。咁如果咧 C 係等於根號3嘅話，1/2 BC sin A， 因為我哋有 A 嗰個角啊嘛，所以係1/2 BC sin A 咁樣咯。咁就係將啲數代入去，算出咧佢面積就係4/3倍嘅根3。好，第二種情況，如果咧 C 咧係等於2倍根號3嘅，咁我哋咧就1/2 BC sin A 都係將啲數字代入去，算出嚟佢面積咧就係2/3倍嘅根3咁樣嘅樣啦。好，嚟到第四題。第四題咧，佢俾咗我哋3條邊，要我哋去求個角 A 嘅大細。咁我哋可唔可以用正弦定理啊？用唔到，所以直接用餘弦定理啦。咁佢依家要我哋求角 A 嘅大細啊嘛，所以我哋直接用 cos A 嗰條式咯。咁將條式列出嚟，將啲數字代入去。咁再之後咧，我哋化簡一下2項，最後面算出嚟 cos A 就等於負1啦。咁 cos A 等於負1嘅話咧，咁嗰個角就等於120度咁樣嘅樣啦。好，嚟到第二小問，佢要我哋去算嗰個外接弦嘅半徑 R， 咁我哋咧呢個係通過嗰個正弦定理去算出嚟嘅，求其揾一個 A 除 sin A 或者 B 除 sin B 咁樣啦。咁依家我哋有嘅係角 A 啊嘛，係咪啊？所以我哋要用嗰個 A 除 sin A 去做，咁將啲數字代入去，等於 2R， 再以下項，咁就知道咗佢嘅外接弦半徑咧就係3/7倍根號3咁樣嘅樣啦，得唔得？好，嚟到第五題。第五題咧，佢同你講咗咧 A 係大過1嘅，然後咧 f(x) 係等於 A 嘅 x 平減 x 加3次方。第一步要我哋去求嗰個單調區間，然後咧去話揾嗰個積域。咁首先單調區間呢個函數咧，好明顯就係一個複合函數嚟咁啊，係嘛？佢係咧 A 嘅 x 方同埋咧 x 平減 x 加3呢兩個函數複合起身嘅。咁 A 嘅 x 次方，咁佢題目俾咗 A 係大過1咁係咪啊？所以我哋可以知道咧，佢就係一個增函數嚟嘅，單調地增嘅。但係咧二次函數嘅話，佢係咪會喺對稱軸嗰個位置發生增減性嘅改變啊？咁你通過嗰個對稱軸嘅公式，x 等於負嘅2a/b 咁樣啦，算出嚟咧佢嘅對稱軸係1嚟嘅。咁所以咧喺1個地方撇一刀落去，將嗰個數軸咧分成咗負無窮到1同埋1到正無窮咁樣啦。咁因為咧佢係一個開口向上嘅二次函數，左邊咧係單調地減嘅，右邊係單調地增嘅，所以就咁樣。咁之後咧，我哋開始同增同減，咁然後增減嘅話咧係唔一樣啊嘛，所以係減。咁又再增一樣啊嘛，所以係增。答題嘅時候咧，你只需要寫呢兩句話得啦。因為咧複合函數嘅同增而減，所以咧 f(x) 咧喺1到正無窮上面咧，佢就係單調地增嘅。
好，嚟到嗰個第二小問下，佢要我哋去求 f(x) 嘅積域，咁我哋呢種題咁做下，先設呢個二線函數為 u， 設落嚟之後咧，我哋要去配方法，配出嚟咧就係 x 減1嘅平方加2咁樣嘅樣啦。咁之後咧，佢係一個開口向上嘅二次函數，佢嘅最小值咧就係後面嘅呢個2嚟嘅。最後面呢個2嚟嘅，咁我咁樣嘅話係咪寫錯咗啊？我撳下，係喎，冇問題喎。佢嘅嗰個最小值應該係2先啱。咁如果係咁樣嘅話 ，a 嘅 u 次方就係、我睇下 a 嘅 u 次方，咁將個 a 塞翻到去嗰個底下嗰度去啊嘛。我哋接落嚟下一步係相當於將個 a 塞翻到去嗰個底下嗰度去先係呢嚿嘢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塞翻去嘅話咧，咁就係咁呢度就係 a 嘅平方啦喎。咁我哋呢個積域咧應該係 a 嘅平方到正無窮咁樣樣。好，呢個咧先係我哋嘅答案嚇。好，嚟到第六小題，第六大題。第一問要我哋先去揾 x 嘅範圍，咁依家咧我哋將呢個4嘅 x 方咧化翻做嗰個2嘅 x 方嘅平方，變成一個二次不等式咁樣樣。十字雙乘將佢拆開嚟，咁你知道咗2嘅 x 方咧係喺2到4之間，咁呢個相當係2嘅1次方，呢個相當係2嘅2次方。咁2為底嘅指導函數話咧佢係真函數，所以鏟咗佢嘅時候咧唔需要變負個方向，咁你就知道 x 係喺1到2之間咁樣樣啦。好，嚟到第二小問，第二小問咧你要記住下，我哋咧對數運算咧係同底 log 相加變成相乘，同底 log 相減咧變成相除，但係咧有時候我哋都會反過嚟用呢個咁樣嘅嘢嘅。咁依家呢個係 log 2/4x 同埋 log 2/2x 咁樣樣啊嘛，係咪啊？你可以當呢個咧係 x 除4咁樣嘅，咁係咪可以倒翻轉翻去變成同底嘅 log 相減啊？咁係咪可以變翻作 log 2x 減 log 4咁樣咧？咁呢個 log 2/x 咧，我係咪又都可以當佢 x 除2咁樣，又可以縮翻去變成減法，變成 log 2x 減 log 2咁樣嘅樣啊？好，咁再將呢個 log 4咧變翻2，log 2咧變翻1，咁我哋咧就正常嘅當佢咁樣嗰個咩成個分配率爆出嚟，變成咁樣嘅樣。咁再之後咧，我哋揾最大最小值嘅話，肯定就去配方法啊嘛，係咪啊？咁你配方法，總咧配成咁樣嘅樣。咁之後咧，第一小問嘅 x 咧，其實係攞嚟第二小問去用嘅。咁依家咧 x 係喺嗰個1到2之間，咁 log 2x 嘅話，就相當於塞翻個 log 俾佢啊嘛，係嘛？塞翻個 log 2，塞翻個 log 2，塞翻個 log 2。咁 log 1嘅話咧，係咪就係0啊？log 2嘅話係咪就係1啊？咁我哋知道咗 log 2x 咧，佢真正嘅範圍咧係喺0到1之間，0到1就係佢嘅兩個端點啊嘛，係咪啊？咁之後我哋睇翻到呢度。2/3咧係佢嘅對稱軸，咁我哋嘅呢個範圍0到1之間攞唔攞得到佢嘅對稱軸咧？攞唔到嘅。2/3咧係 1.5，所以我哋攞唔到。咁依家咧就好辦啦，唔使諗嗰啲咩對稱軸問題啦，直接將呢個1，唔係直接將呢個0同埋呢個1咧分別咁樣代入去算，咁算出嚟嗰個比較大嘅咧就係最大值，比較細嗰個咧就係最小值，咁樣就搞掂啦。嗱就直接代入去，算出嚟就係呢兩個啦，最大值係2，最小值係0，咁樣就搞掂啦。好，嚟到第七題。第七題嘅話咧，佢講話咧，三個人嘅兩個 BC 兩條邊咧係方程 x 平減 6x 加8嘅兩個根，然後咧又同你講咗2倍嘅 cos B 加 C 咧係等於負1咁樣樣嘅。第一個咧佢要我哋去求角 B 嘅度數。咁首先我哋用嘅係呢一個條件。我哋喺第一段嘅時候咧就講過，三個形咧佢內部咧係有兩條公式嘅，就只可以用喺三個形入面嘅。我哋會有 sin A 加 B 係等於sin C 咁樣樣嘅。除咗之外咧，仲有 cos A 加 B 係等於負嘅 cos C 咁樣樣嘅。咁我哋呢度咧係用到呢一條公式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做 cos B 加 C， 佢係咪可以換成負嘅 cos A 咁樣嘅樣啊？再將個負後鏟咗佢，咁係咪就變成咗 cos A 等於2/1啊？咁 cos A 等於2/1嘅話，咁 A 咪等於60度，即係話3/π咁樣嘅樣咯。好，嚟到第二小問，佢要咧我哋去求 A 嘅長度出嚟。咁依家我哋係咪先檢查佢可唔可以用正弦定理啊？用唔到，所以我哋係餘弦定理。咁餘弦定理嘅話咧，我哋依家係咪由 A 呢個角度啊？所以我哋用 cos A 嗰條公式。好，列出嚟。
再將個 cosine A 咧，佢係三分之派啊嘛，cosine 三分之派就係2/1咯，放入去，咁就知道咗咧，佢係變成咗 A 平咧係等於 B 平加 C 平減 BC 咁樣嘅樣。咁點樣去做咧？下一步我哋係咁樣嘅，佢俾咗一個條件俾我哋咧，就係 BC 呢兩條邊咧係 x 平減 6x 加8等於0嘅呢個方程嘅兩個根啊嘛，係咪啊？咁我哋其實可以用韋達定理將佢表達出嚟嘅。咁依家咧，x1加 x2就係等於嗰個負嘅 a 分 b 啊嘛，所以就係 b 加上 c 咧等於6。然後咧 x1乘 x2嘅話咧係嗰個 a 分之 c， 亦即係話 bc 咧等於8咁樣嘅樣。咁接落嚟嘅話咧，我哋就諗辦法將呢嚿嘢砌出嚟，係咪就知道咗 a 平等於幾多啊？好，咁我哋下一步咧，你先睇下。咁 b 加 c 嘅平方，嗱 b 加 c 嘅平方6 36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就變等於就知道 b 平加 c 平加 2bc 咧係等於36咁樣嘅樣嘅。咁第一要諗辦法將佢變翻咗嗰個減 bc， 所以我哋嘅做法咧係兩邊同時減去3個 bc。咁呢度減 3bc， 右邊嘅話咧，難聽啦 ，bc 等於8噶嘛，係咪啊？324，所以咧右邊係減去24咁樣樣。咁咧就知道咗 b 平加 c 平減 bc 咧，佢就等於36減24，算出嚟咧就係12咁樣樣。咁你就知道咗啦 ，a 平咧佢就係等於12啊嘛。咁兩邊同時開根號嘅話，係咪就算出嚟 a 就等於2倍根號3咁樣樣啦？好，再到下一步，要我哋去算呢個三角形 ABC 嘅面積。我哋依家係咪有角喺呢個角啊？所以咧，我哋用嘅公式咧就係1/2 BC sin A 咁樣。咁 BC 嘅話呢度有啊嘛，係咪啊？所以就係1/1乘8乘上2/3。咁答案咧就係2倍根號3咁樣樣啦。好，再下一題，同你講話咧，嗰三條邊嘅比係5:4:3，要問我哋嗰個三個角嘅嗰個正弦函數比係幾多？咁直接用正弦定理變咗佢就得啦。A 變成 sin A，B 變成 sin B，C 變成 sin C， 咁咪等於5:4:3咯，根本冇咩難度嘅。咁直接就變成5:4:3啦，正弦定理變過嚟嘅。好，再到最後一題。第一題咧，佢講話咧 f(x) 嘅定義位為 R， 要我哋去求實數 A 嘅取值範圍。咁首先咧，我哋睇到下，我哋係咪講話咧對數函數嘅真數一定要大過0啊？但係佢而家同你講話，佢定義位為 R， 即係話呢入面嘅 x 無論取乜嘢，佢都係大過0嘅喎。咁呢個熟唔熟啊？二次函數一直都大過0，係咪我之前學過嗰種恒成立體啊？咁首先咧就係會有嗰個x 平嘅係數，即係就係 a 係 x 平嘅係數啊，唔係呢個 a 下 x 平嘅係數就 a 咧佢要大過0，其次咧佢嘅 delta 咧要少過0咁樣樣嘅。咁依家咧 x 平嘅係數 a 咧佢已經係3啦，所以我哋唔使去理，我哋需要理嘅就係只有呢個 delta 少過0嘅情況。咁 delta 少過0嘅話咧 delta 係咪等於 b 平方減 4ac 啊？咁 b 平方咁就16啦，減 4ac 乘埋呢個就減12a 要少過0。而家學咁最後尾知道咗 A 咧係要大過4/3咁樣樣嘅。好，嚟到第二小問，第二小問咧佢講話，如果 A 係等於2嘅話咧，要我哋去揾佢嘅單調區間同埋嗰個積域。咁首先你睇到下佢嘅單調區間嘅話咧，我哋都知道呢個咧係 log2x 同埋 3x 平減 4x 加2呢兩個函數複合係新㗎嘛，係咪啊？好，咁你睇到咧，等一下我睇下，冇問題嘅，冇問題嘅。好，咁你睇到咧，佢而家咧 x 平咧，唔係 log2x 咧，佢係一個，因為佢底數係大過1㗎嘛，係屬於佢個單調地增嘅函數，我哋知道佢增㗎啦。咁然後 3x 平減 4x 加2咧，佢係二次函數，所以咧佢係單調性咧係會佢喺佢個對稱軸嗰度發生改變嘅。咁負2分之 b 去揾出嚟佢嘅對稱軸喺邊度？咁算出嚟就係2/3。所以咧佢就喺2/3嗰個地方劈一刀落去，分成咗負無窮到2/3，同埋2/3到正無窮咁樣嘅樣。咁依家嘅話咧，佢佢係一個向上嘅二次函數，所以咧左邊就係減，右邊就係增，上咗減就增。咁開始同增異減，咁呢度增減咧就變成咗減。咁呢度咧增一樣嘅，就可以就係增。所以咧我哋答題，我呢度寫，我仲未寫完嘅喎。所以咧因為同增異減，所以咧我就講話咧 f(x) 咧。佢喺嗰個負無窮到2/3上面咧，佢係單調地增嘅，你哋要寫漢字啊，唔係單調地減嘅，你要寫漢字嚇，唔好學我寫呢個。咁然後咧喺嗰個2/3到正無窮上面咧，佢就係單調地增嘅咁樣嘅樣，得唔得？好，咁呢度咧其實仲有一個算積位嘅問題，我之前可能唔記得寫，我而家寫下。咁我哋嘅題目咧係咁樣嚇，我哋咧先設呢個二次函數。
佢呢個二次函數係3x 平減4x 加2，我哋咧設 u 咧係等於3x 平減4x 加2呢個二次函數咧為 u， 然後咧要寫嗰個 u 咧係要大過0下，因為佢作為真數嘅，第一時間要寫落嚟 u 係大過0嘅。咁咗之後咧，我哋咧講到最大最小值嘅話咧，係咪都積或者最大最小值係咪都係要用配方法啊？咁咧用配方法將三抄出嚟。3x 平減去4x， 然後咧加2掟去出嗰度冇理佢，咁之後咧中間呢嚿嘢隨意嘅平方啊，咁就係隨意就變成2/3，2嘅平方係咪就9/4啊？所以就係加上9/4減去9/4咁樣，咁呢條式咧係咪變成咗3倍嘅 x 減去2/3嘅完全平方咁樣啊？咁呢個同埋呢個乘翻嘅話就變成咗減去4/3加2咁樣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呢個嘅話相當於就係呢個咧相當於就係6/3咁樣嘅，係咪？咁6/3咧減去4/3嘅話咧，係唔係就相當於就係2/3啊？所以就變成加上2/3咁樣。好，化簡咗出嚟之後咧，我哋就知道咗呢個係一個開口向上嘅二次函數啊嘛，係咪啊？所以咧佢嘅最小值咧就係呢個2/3啦。我哋知道咗呢個二次函數 u 咧佢就係大於等於2/3咁樣。咁之後咧佢要我哋去算佢嗰個積域啊嘛，係咪啊？咁依家咧我哋係要算嘅係呢成嚿嘢，我哋依家齋係算到呢個 u 出嚟。咁我係咪要去佢喺佢底下度塞翻個 log2先係我哋要求嗰個函數啊？咁依家咧我哋將個 log2塞翻到佢個底下嗰度去。咁 log2嘅話咧係一個增函數定係一個減函數嚟㗎？佢係一個增函數嚟嘅，所以唔使變方向，接住就係繼續寫翻呢個得啦。咁你就知道咗呢個函數咧 f(x) 咧，佢就喺嗰個log2 2/3到正無窮呢個範圍之內啦。OK， 咁呢個咧就係呢份卷嘅講解嚇。